小心啦，用任何方法，最緊要係反得佢靚。好啦，哇，精唔精彩？物盡其用。各位網友早晨，我係叻仔，見到有咁多靚魚，真係花多眼亂啊！咁今日咧，我揀啱嘅咧就係呢一啲馬友魚啦。因為馬友魚咧喺每逢嘅10月至到2月咧就係食馬友嘅季節嚟㗎。咁馬友魚主要咧就係食佢嘅肉質鮮美、細膩得嚟咧而有彈性、多肉少骨而聞名㗎。咁而越大條嘅馬友咧就會越貴，因為越肥咧就會越香，越係少有㗎。我攞嚟醃鹹先啊！呢度73蚊。好啊。聽完我示範點樣同阿靚姐溝通之後呢，咁大家都可以跟住咁去做。而最穩陣嘅講法呢，就係先叫聲師傅先，尊重咗師傅之後啦，先至問可唔可以幫我哋開邊醃鹹先啊？咁樣溫柔啲喎，記得咁樣呢就會開得好靚噶啦。咁我哋又可以做少樣，師傅又開心，你話幾好呢？掂晒73，係啦。你都唔使我嚇？好，唔該晒。翻到嚟啦，咁第一時間開條馬友出嚟俾大家望下，睇下開得靚唔靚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咧，呢個膠袋呢，其實我係一啲事前嘅工作咧都冇準備過㗎，咁就唔會話同嗰啲大台呢，其實好多唔見得光嘅嘢全部都飛晒。咁呢次真係原汁原味咁樣去即刻開俾大家望下啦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其實佢一開完之後呢，佢已經係攞咗啲內臟出嚟啦。咁裏邊呢一個黃色呢個位呢，就係佢留翻俾我哋嘅魚春。咁呢個魚春呢，就係其實你真係要去到呢啲月份呢，先至會見到有魚春嘅。如果你喺一啲叫做5、6月啊，你好難會有魚春嘅出現，因為佢未係散春啊嘛。而呢一條魚嘅開法呢，其實佢就會喺條尾位度開翻上嚟嘅。咁樣呢啲肉呢，就冇咁容易散咯。同埋我哋要做嘅時候呢，就要記得認翻啦，個頭呢，就係向住我哋呢邊嘅方向。咁就喺個背脊嗰度去開刀，我哋自己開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其實如果用把刀仔嚟講咧，第一刀咁就會去到條魚嘅中骨以上啦，大概2至到3刀咧就可以去到中骨嘅啦。咁跟住之後再介入去咧，就去到個肚位，期間嗰個骨位咧就要俾翻少少力落去，揞到佢個骨位就要斷開。咁呢度就有多些少嘅功夫啦。咁但係而家有姐姐幫我哋開，咁我亦都可以偷懶做少一樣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有時有師傅，梗係師傅幫忙，咁就大家手順，就唔係話我攞嚟表演嘅又另計啊。咁我哋實用為主啦。咁呢一包就係魚春啦。咁魚春咧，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，就要搣咗佢呢個血膜。跟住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啲大春啦，即係有啲包好大嘅春咧，好多人都會驚佢有蟲噶。咁我哋可以揾翻啲酒落去浸佢啦，浸佢1-2個鐘頭，幫佢消毒殺菌咯。咁樣就安全啲。咁當然就唔係生食啦，之後煎翻香佢嚟食就 OK 嘅啦，好好味嘅，脆卜卜咁。咁我哋處理呢條馬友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就係冇鱗同埋冇血位。咁呢一個就係叫做血合位啦。咁就需要咧，就要揾把刀仔啊，或者係揾啲牙刷咧，界開呢一包血咧，先至可以將呢啲血位去除嘅。嗱咁樣啦，我而家咧就用牙刷，咁我哋就先揾把刀界一界開呢條血盒。嗱，大家望唔望到呢條血盒啊？中間呢一個位，嗱咁樣就會清晰啲啦。咁就盡可能將佢拆啦，但係其實有啲位咧，你拆下佢唔到咧，都係要揾翻啲刀仔去幫下手，要界開咗佢咧。呢一行血啊，就唔係一啲液體嚟，係一行嘅血。咁呢啲血咧，先至可以刮得佢出嘅。咁洗血盒呢個過程咧，最緊要盡可能啦，將佢嘅腮啦，同埋佢啲骨位，同埋個肚位嘅所有血盒都去除晒咧，咁就會冇腥味咁滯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做唔到鹹鮮噶啦。咁個鮮味嘅來源，你都唔會話想佢有一個腥味喺度啊。咁其次第二樣嘢咧，就係最忌噶啦，就係啲鱗啊。咁你都唔想食下一條魚突然間有幾粒鱗喺度，好鬼掃興噶嘛。咁其實我哋最緊要咧就係睇佢幾個位置啦。嗱，個肚位好多時候咧都幫我哋打唔清噶啦。咁逢係呢啲近魚鰭啊、魚尾啊呢啲鰭位陰陽嘅地方咧，基本上你去街市度買10條魚，基本上9條魚咧都冇可能打清噶啦。咁就算你用一個打鱗器嚟去打鱗咧，一定冇可能可以俾刀仔去打鱗咁好咯。
咁所以我哋做呢條魚有2個要求，第一樣就係冇血嘅殘留，第二樣嘢就係所有嘅位置都唔可以有鱗，咁就會成為一條好好味嘅魚噶啦。清潔好晒嘅馬友就變成而家咁啦。咁同埋咧都提一提大家啦。咁剛才咧大家都會見到我開咗個水位嘅水喉喺度，一路啤一路去血合啊，同埋打鱗噶嘛。咁期間咧記得個水力咧就唔好話開得咁大，因為咧如果你開得太大水力嘅話咧，隨時會搞啲肉咧會散嘅。咁開翻一個慢流啲嘅水力啦，同埋我哋要盡快咁去將佢去除血合同埋打鱗嘅。咁呢包就魚春啦，咁就已經俾我將佢嘅血膜咧就去除咗啦。之後煎熟佢嚟食就得噶啦，咁就唔好嘥咗佢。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翻一個闊身些少嘅盤，咁樣先至夠空間去醃佢咧，先至可以醃得佢更加係均勻噶。跟住就加多2000毫升嘅飲用熟水。用熟水嘅好處咧就係含滾量會低一啲，咁醃起上嚟咧就會乾淨企理啲啦。咁跟手咧，我哋就加多200克嘅鹽啊，比例咧就即係為之10份水就1份鹽。咁睇落去好似好鹹好多鹽咁啊，但係大家可以放心嘅，醃咗出嚟嘅味道咧，一般嚟講係少少鹹嘅啫。反而如果係想食鹹啲嘅話咧，可能咧就要落多些少鹽啊。攪勻咗班鹽水就可以放條魚入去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輕輕撳翻佢2-3下，只要啲水浸得過面咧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醃多佢30分鐘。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先用毛巾咧將佢嘅水分印乾咗先。用咗轉毛巾嚟吸乾水咧，都仲未夠乾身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再用多次廚房嘅吸水紙啦。咁就盡可能將佢餘下嘅水分都吸乾佢。咁聽日做出嚟嘅效果咧，就會更加理想㗎啦。到最後咧，我哋就準備翻張棉紙啦，廚房紙，咁啊吸濕能力強啲，咁就包住條鹹魚佢。跟住就準備翻隻長碟啦。咁如果冇呢啲咁嘅大碟咧，可以用翻可以夾住佢嚟整嘅，即係咁樣將佢對接咯。咁你未必有咁大隻碟噶嘛。咁喺個碟下邊咧，我哋加對筷子。咁啊作用咧，可以俾一條魚咧放喺個雪櫃度嗰陣，下邊可以唞到氣，咁就唔會話有少少氧水咯。之後放翻落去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我哋就咁擺喺雪櫃裏邊風乾嘅話咧，其實最好就梗係唔落保鮮紙啦。咁但係衞生問題咧，我都會冚一冚佢咯。咁但係咧就俾翻少少窿俾佢去唞氣，咁啲風咧先至可以入到落去條魚度，咁先可以將啲魚嘅水分咧抽乾佢。咁咪就咁冚一冚佢，咁啊四周圍咧留翻少少窿窿罅罅，有啲窿俾佢唞氣咧，咁就算啦。咁就擺翻入雪櫃，咁就雪一日，聽日先再算啦。早晨，大家好，又一日之後啦，咁我哋就開嚟睇下而家條馬友係咩環境先，睇下佢夠唔夠乾先。嗱，摸上去咧，其實都已經叫做乾身嘅啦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仲會有少少嘅油分。呢就係馬友最精彩嘅地方，佢個含油量咧係好勁好勁嘅。咁啊，再望下個皮位呢邊啦，都叫做仲算叫做可以啦，因為始終你屋企喺個雪櫃嗰度去風乾啊嘛。咁就用佢而家嘅狀態就可以進入下一個步驟，我哋就去煎佢啦。記得啦，記得唔好話收細咗個火佢，但係就要小心佢有水啊。嗱，我哋啲咁啊差啲唔記得咗，咁啊煎之前咧就準備翻幾條靚葱先。咁呢啲葱咧，我哋就唔好話切得咁幼咯，切粗啲穩陣啊，因為夾得起啊嘛。切翻啲葱都粒落去。差好遠㗎，因為你有得食呢啲嗦聲嗰啲效果。有時切葱我哋又未必一定要切得，即係叫做切得夠幼先至為之好。有時切粗啲又有粗啲嘅好處咯。咁咬落去先至會啪啪聲嗰種口感。咁如果怕辣嘅話，就浸一浸水。好啦，我哋又係熱鑊落油啦，輕輕都落翻些少，因為咧呢一啲咁嘅馬友咧，越煎咧就會越多油嘅，咁一陣就會見到噶啦。咁我哋煎嘅時候咧，乜嘢都唔使落噶啦，呢啲咁嘅鹹鮮，我哋先煎咗個皮位呢邊先。
因為我哋個面頭咧先至係上碟嘅開頭，咪篩一篩佢先。上碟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喺個肉嗰邊向翻個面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一夜光嘅精神嚟嘅。就即係正常你喺餐廳食咧，去日本菜餐廳嗰啲度食咧，就冇乜可能會俾個背脊你睇嘅，因為呢個係個規則嚟。同埋我哋擺碟咧，到即係日本餐咁計啊，擺碟永遠個頭啦，永遠都會喺你嘅左手邊，個尾位咧就喺你嘅右手邊。呢個又係一啲嘅學問嚟嘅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哋煎咗個皮先，咁就大概啦，成個過程煎15分鐘到嘅。咁期間我哋周不時咧都要轉一轉個條魚或者轉一轉個 pan， 令到佢個火力咧就會更加上係均勻一啲。咁條魚大咧，條尾又間中要上一上油，推一推落去。如果唔係，好難煎到個尾位。咁而家就大概煎咗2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周不時咧就可以懟佢啲油出嚟，咁就可以轉一轉佢，令到啲油咧就會均勻啲。因為佢真係出好多油啊，同埋期間煎嘅時候咧就 keep 住一個火，千祈唔好話突然間熱下油咧變咗凍油。咁嘅環境咧，如果你變咗較細咗個火力一細咧，咁佢啲油咧就會索翻入去條魚度。因為我哋而家要煎到佢香晒，直到佢個面頭咧有少少脆身乾脆為止，我哋先至擺第二邊嘅。咁間中我哋咪要側一側起佢啊，等啲油過翻嚟呢一邊啦。依家咧就煎咗大概6-7分鐘到啦，咁我哋咧就盡可能啦，將啲油咧逼埋去個頭呢一邊，咁就唔好離個火位，咁佢就會聽到緊如有啲水溝油咧會彈嘅呢個時候，係啦，就係呢啲聲啦，咁我哋就要避一避開佢啦。咁我哋煎出嚟個頭咧都會好靚噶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就係因為佢有眼睛啊，有啲骨膠原嗰啲喺度咧就會咁啊，即係有水分喺度就會爆咯。咁差唔多啦，冇乜到啲咁刺耳嘅水聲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就可以反得佢。咁反嘅時候最緊要就係小心啦，用任何方法最緊要係反得佢靚。好啦，哇，精唔精彩？嗱，就係因為質地鑊爆，用翻佢啲魚油同埋油咧去炸佢啦，其實叫半煎炸咁啊，咁個頭咧就香晒。咁而家我哋繼續咁啊煎埋呢邊。咁喺呢一邊嘅時候，我哋都係要好似頭先咁啦。間唔時都要側一側隻鑊，篩翻啲油過嚟另一邊咧，去半煎炸個魚頭。期間都係記得啦，記得唔好話收細咗個火佢，但係就要小心佢有水啊！嗱，我哋啲油要控制啲油周圍走嘅，但係就唔好離火，呢個好緊要。keep 住個油溫，咁樣啲油咧先至唔會索翻入去條魚度嘅。好啦，呢而家就大概7-8分鐘到，我哋揭嚟望下先。嗱，去到呢度咁嘅環境啦。哎呀，金黃色都變咗斷開咗添，哇！熄咗個火佢先，起咗出嚟先，再慢慢研究下。攞佢出嚟小心啲啦，因為我都散咗條尾。咁我哋到最後咧，淋翻啲蔥落去先。咁呢啲油咧就倒埋落去，咁就靚晒㗎啦。物盡其用，咁呢個馬友一夜光咧就大功告成㗎啦。魚咁我影完張相啊，梗係第一時間近廚得食，梗係要試下啦。咁啊筷子嗱咁樣吉落去咧，其實係咪好脆身啊？其實呢一個馬友咧，連皮食都 very good 㗎，所以好鬼抵食㗎。聽到個外表有少少脆口係嘛？試多嚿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有機會就試下啦。嗱，佢如果呢啲馬友咧越大條嘅油份咧，就越多油啊，越香嘅。所以要食馬友嘅，最好起碼都買咁大條。如果買細條得滯咧，就冇咗馬友應份有嘅魚油香味咯。好正㗎嗱，個皮位脆到一開咧。哇，正唔正？嗱，70幾蚊條㗎咋？咁價錢咧，其實比咗啲班嚟講咧，佢仲平啦。咁但係食法都唔同。
呢個有呢個嘅好味啦，馬友有馬友嘅好味啊！最後，如果中意今集嘅馬友一夜光，又或者已經試過整嚟食，覺得好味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製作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